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號角聲》。Hello， 大家好，我係好希望睇到好多好電影嘅 Amy。咁啱啱就過咗呢個嘅香港電影金像獎嘅頒獎典禮啦。咁如果大家有睇嘅話都係一個嘅盛事吓，即係好多嘅電影從業員都係一齊嚟到喺呢個慶典裏邊嚟到得到肯定啦，亦都係會得到唔同嘅獎項嘅。咁好開心即係好多大熱嘅電影，就好似《九龍城寨》啦，同埋呢個嘅《破地獄》都得到好好嘅成績嘅。咁你睇當晚即係好多嘅導演啊、電影工作者都頻頻咁樣唔止一次都有講香港電影要加油啊！咁亦都真係正值真係有減產啦，香港嘅電影亦都好似係一個嘅寒冬嘅時期，從事真係電影嘅人都要真係加油，要堅持，繼續嘅抱住嗰個嘅熱誠啊，嚟到係做出更多更好嘅製作。有好嘅電影，香港嘅電影嚟到帶俾香港嘅觀眾，亦都香港嘅觀眾都係好期待嘅。咁近日就喺完咗呢個嘅金像獎之後就有一套新嘅電影就叫做《送院途中》喎。咁呢個戲就係由卓韻芝擔任導演嘅。咁即係咁樣睇就知道係講一個嘅救護員嘅故事啦。究竟佢哋係點樣諗嘅咧？同埋佢哋嘅心態或者佢哋嘅生活係點樣過嘅咧？咁呢個戲就出現嘅時候而家啱啱都播映咗一段時間啦，都有好好嘅口碑嘅。咁亦都提到卓韻芝咁或者好多觀眾都會認識佢嘅，或者唔認識嘅咁就同大家都講下呢位導演卓韻芝嚇。咁其實佢係好細個嘅時候年青嘅時候已經係 DJ 啦。咁跟住又做咗演員啦，又係作家，又係編劇啦，又係導演。咁仲有做埋棟篤笑啦，同埋獨腳戲嘅。咁一路其實或者最早嘅期佢嗰個嘅電台嘅節目黐 Scooby 都係好受歡迎嘅。咁作為觀眾一路睇住卓韻芝佢嗰個成長睇住佢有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好嘅作品出現都好開心真係睇到佢每一次都嗰個作品都係勝過佢之前嗰個嘅作品嘅，就會有真係越嚟越好嗰個感覺啊！咁同埋真係唔容易嘅，每一次即係佢都係好用心啦，好投入啦，亦都睇到真係佢從佢個人嗰個嘅經歷入邊嚟到投放咗喺佢唔同嘅作品裏邊。咁呢個嘅送院途中啦，就係講救護員啦。咁同佢之前拍過執導嘅兩個電影係好唔同嘅片種喎。咁早期佢就有執導過呢個嘅爆三俏嬌娃啦，同埋失戀急釀嘅。咁呢啲戲都係啲輕喜劇裏邊都有講一啲愛情咁。咁今次突然間就喺2023年嘅時候就一改嗰個嘅作風，就拍咗送院途中，咁就係講救護員啦。咁但係點解突然間有一個咁嘅改變？亦都作為導演編劇，佢一定要好有嗰個嘅投入，好有呢個熱誠，同埋真係好想去講呢樣嘢先至可以成立嘅。咁原來即係早前佢都有過自殺嘅一個經歷啦。咁係被救翻嘅時候就真係好似真係重新做人咁啦。咁跟住到佢生日嘅時候佢就做咗一個係棟篤笑，就叫 Happy Birthday to Me 喎。咁但係與此同時佢就喺嗰個Facebook 嗰度面書就睇到有人就話恭喜你啊，你冇死到。咁佢都好奇怪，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到完咗佢嗰個 Happy Birthday to Me就有兩位救護員就去後台就同佢相見喎。原來就係呢兩位救護員就係當日喺救護車度係拯救佢嘅。咁呢兩位救護員仲鼓勵佢，亦都就送咗一個細細嘅救護車俾佢。咁都係一個佢好深刻嘅印象啦，亦都好感激呢兩位救護員。咁佢又擺喺呢個救護車嘅台度，又喺度諗，亦都冇幾耐之前佢去冰島旅行
就遇到嚴重嘅車禍，就好似咧真係一個嘅生死關頭。咁有呢兩種嘅經歷咧，咁佢就好想要講一個故事，要編一個劇，拍一個戲咧，就講救護員嘅。咁完成咗劇本咧，但係都唔容易嘅，因為咧要有人肯投資咧，先可以拍得成嘅。咁最終好好啦，就真係咧可以拍得成呢套電影啦。咁你一睇嘅時候，大家都諗送院途中，咁睇呢個電影都會諗住都會好多救傷啊，或者同傷者嘅關係啊，或者好多都係點樣救護裏邊咧一啲嘅困難嘅情況。咁但係咧，原來又唔係咁喎。嗰套戲裏邊咧，即係古天樂啦，就係一個嘅資深嘅救護員啦。咁佢都係一個爸爸，即係太太咧就離世啦。咁佢都要照顧一個咧6、7歲嘅女女。咁古天樂咧最大嘅目的咧做救護員咧就係最開心咧就可以救到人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咧佢嘅同僚就係游學修啦。咁都係咧係好叻嘅，都係有好多資歷嘅一個救護員。但係佢嘅目標咧就希望晉升，得呢個目標咧佢又覺得唔開心喎。咁同時咧有揸救護車嘅潘燦良啦，咁佢就係扮到年長啲咧，就諗住退休嘅。咁就都最好咧就無風無浪咁樣啦。咁成個故事咧環繞住呢3個人啦。咁裏邊咧都有位護士喎，咁就係袁澧林啦。咁袁澧林咧，大家都會知道係女神又文青，好靚女，冇改嘅嗰個形象。但係今次咧，即係編劇卓韻芝咧，就等得搞到佢咧係講好多粗口嘅一個護士。咁大家就好震驚喎，但係咧又會好似好好笑咁，係增加咗一個嘅娛樂性嘅喺個片。咁但係裏邊其實講咗好多咧，係唔單止救護員啦。講到爸爸佢同家人嘅關係同埋咧真係為咗個女女咧，佢要犧牲，即係要擺女女咧過去加拿大嗰度跟公公婆婆咧，而咧為咗佢有更好嘅前途嘅。咁呢啲咁嘅生離死別咧喺裏邊咧都真係咧係有用咗唔同嘅影像啦，好好嘅對白啦，加埋好嘅演技咧，都讓觀眾咧係非常之感動嘅。咁有啲位咧，甚至咧都會少少咧想落淚咁。咁做呢個女女咧，呢個童星咧，都演得好好嘅，即係佢咧好自然。但係咧佢係第一次做戲啦，亦都係咧喺街上面咧去撈到佢翻嚟嘅。咁但係成件事咧，亦都讓觀眾咧係感受到咧，真係會好尊重咧救護員嘅。咁同時咧，因為要好嚴謹啦，都做咗咧好多嘅研究啦。請教咗好多嘅救護員啦，亦都咧我有一個嘅教救護員嘅導師咧，佢就話俾我聽我睇咗呢套戲啦，但係裏邊所有嘅嘢咧都係好真實嘅，即係同真實嘅情況係一樣，即係證明咧佢哋做得嗰個嘅調查嗰個研究各樣咧係做得好仔細嘅，即係裏邊都有個對白就係救護員咧唔係醫生，唔係護士，但係佢哋咧係第一手咧。喺最緊急嘅時候咧，要救人係好重要嘅，亦都咧好多時或者個病人喺中途要插喉或者要做好多打針或者各樣嘅嘢咧。但係咧，原來救護車咧行走嘅時候咧，或者有時咧就會好蹬嘅。咁變咗你諗下喺喐緊蹬緊嘅時候咧，你要插喉就比喺醫院裏邊係一個平地一個嘅穩定嘅情況咧去插喉咧係更加難嘅。咁知道咗呢啲嘅時候，會更加尊重救護員啦。咁亦都呢個電影有好多災禍車禍咧，咁亦都有真實嘅係屯門嗰個巴士咧係跌咗落山嘅，咁都會有翻呢個場景。但係咧要拍呢啲咁樣嘅車禍呢啲災難嘅情景咧係唔容易嘅。咁但係今次咧卓韻芝都係好叻下，即係一改佢嗰個嘅之前嗰個嘅作風，亦都係做得好好。拿捏得好好，亦都裏邊講到嗰個嘅生離死別都咧真係恰到好處，讓觀眾咧真係睇得好窩心，亦都讓觀眾咧明白到即係原來生離死別係冇人想嘅，係會好無奈嘅。但係當真係至親好友突然間要離去嘅時候咧，都會好傷心，甚至即係好似呢個女女佢要離開爸爸啦，都係一個嘅離別，又唔知幾時相見嘅。咁所有呢啲咧都係好無奈嘅，但係咧都係要接受。
咁但係原來我哋諗到咧，當我哋真係相信主耶穌基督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有永生啊，又會喺天國嗰度咧，就同我哋真係所有嘅至親好友都相信咗嘅咧，就可以咧永遠嘅相聚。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盼望啊！即係好似咧就聖經咁樣話啦，即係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咁我哋有着呢個嘅應許，我哋相信神嘅時候咧，就唔怕咧呢個短暫嘅生離死別，而係咧真係可以咧有呢個好大嘅盼望，可以咧喺天國嗰度咧再次相見。